趁住呢個機會咧，考各位小朋友同埋珊珊姐姐條數學題先啊，聽清楚咯噃。好緊張。假設1等於5，2等於25， 3等於75， 4等於125。咁請問5等於幾多咧？5、4、3、2、1。你識唔識咧？請答，答案就係5係等於1。點解咧？因為頭先講咗啦嘛，1等於5啊嘛。所以我專登答嘅。估唔到咧，原來珊珊姐姐嘅數學咧，仲有咧改善嘅地方啊。不過唔緊要啊。咁啊，跟住落嚟咧介紹嘅呢間學校咧，可以絕對幫到各位小朋友啦，同埋幫到珊珊姐姐。點解咧？因為呢間學校咧，啱啱榮獲咧上年度行政長官教學大獎裏邊嘅數學教育學習領域裏邊範疇喎，一個咧卓越教學大獎，係咪好犀利咧？不如咧介紹老師同埋學生俾大家認識下啦，好冇？好，老師請介紹自己啦。好，我哋係嚟自真梅千禧學校嘅，我係陳老師。陳 Sir 你好，歡迎你陳 Sir。好，呢位老師。我係徐淑芬老師，數學科老師嚟嘅。哇，Miss Choi 你好，哇，好有威嚴啊，Miss Choi 你，係俾多啲笑容就好啲啦，我冇咁驚啦。OK， 好啦，咁啊兩位咧天資聰敏嘅兩位學生哥，咁啊叫咩名啊？我係嚟自真梅千禧小學嘅，我叫李雲澤 Jacko。Jacko 幾多歲？我係11歲6年班。哇，講嘢振振有詞，幾型啊真係。好啦，咁啊呢位啊哥哥仔咧。大家好，我係伍柏耀 Michael， 我係嚟自真梅千禧學校。幾多歲啊2年班7歲半。哇，好細緻喎！啲小學生咧成日咧好強調咧7歲半嘅，點解係7歲、7歲、8歲、8歲？係講到7歲半。我以前細個都係咁。係我而家都係嘅，我而家係22歲半咁樣。我想問下兩位老師咧，其實咧啱啱我頭先所講嘅呢個卓越教學大獎啦，當你哋學校咧攞咗嘅時候咧，你哋當然係開心啦。咁啊，你哋覺得咧攞完呢個獎之後，其實有啲咩意義同埋嚟緊嘅 target 目標係乜嘢咧？陳 Sir。其實係啦，我哋真係幾開心嘅。我哋最希望咧就係希望將我哋嘅教學成果啦，咁向其他嘅學校啦，向自己嘅學生啦，咁啊多啲去教佢哋啦，咁希望可以即係有啲嘢可以推廣咯，有啲好嘅嘢。OK， 哇，果然係咧，即係好廣大啊呢個心啊。係咯，同埋都係一個鼓舞啦，係咪？對於學生啊同埋老師嚟講。係，同埋咁多年努力得嚟嘅成果咧，係需要咧一啲嘅贊同咧，個人先至會再定啲、肯定啲，跟住咧再發奮圖強。好似咧我叱咤攞獎咁樣嘅，不過未有機會咁解啫。好啦，咁我想問下啦，其實咧而家有好多嘅學生啦，即係唔好話珊珊姐啦，其實樂哥哥細個嘅時候咧，對數字咧係唔係好敏感嘅？即係我唔係話即係學唔到，只不過咧我見到一紮數字1、2、3、4、5、6、7、8、9、10拼埋一齊之後咧，好亂咯！一來又亂，二來好似驚咗呢一堆嘅數字，我唔知點解好似老鼠行埋嚟咁樣嘅。有啲咩辦法可以教小朋友啦？即係首先唔好驚咗數字先啦。咁我哋學校嘅特色咧就係我哋有啲語言樂嘅。語言樂係啦，咁其實咧就係由一啲嘅文字啦，咁啊加埋一啲打油詩、一啲押韻嘅組成嘅句子，咁希望啲學生讀起上嚟咧就可以朗朗上口咯。咁或者我俾阿柏耀嘗試幫我哋分享下。啊，咁希望 Michael 咧可以一個好似一個 rapper 咁樣 rap 出嚟到啦。好，我哋一齊俾個 beat 你啊，好冇？準備1、2、3。1、2、3、4、5、6、7、8、9、10順序數，19、8倒數好，7、6、5、4、3、2、1。哇！其實咧，佢呢個數字咧係呢個方法咧係幾好。頭先咧1、2、3、4、5、6、7、8、9、10咧係已經有㗎啦。不過加3個中文字就係順序數，跟住咧咁啊19、8之後咧加3個英文字中文字倒數好，跟住咧就可以咁讀出嚟。咁啊首先咧就起碼唔使驚咗數學，跟住咧就可以好似朗朗上口咁樣咧噏出嚟咁樣。係啊，其實好似加咗啲音樂嘅元素喺入邊咁樣喎，更加容易記入腦喎，我覺得非常之好啊呢個。咁啊 Miss Joy 其實呢個方法咧，即係可以幫助小朋友咧，首先將啲數字入咗腦袋裏邊先，起碼唔使即係咧拒諸門外永遠都入唔到腦。咁啊學咗呢個基本啦，咁跟住點可以強化小朋友喺數學科嘅成績咧？其實佢哋除咗係要識數之外咧，我哋會有啲專業嘅詞彙。頭先你講嗰3個字啦，倒數好順數啦、倒數啦，就係數學科嘅專有詞彙嚟嘅。咁所以我哋第一咧就要佢哋唔好驚數學先，咁作咗啲好有節奏嘅歌仔俾佢唱。咁唱咗之後咧，佢識咗啦，佢咪可以運用出嚟咯。呢啲就係1年班嗰陣時候，我哋俾佢嘅歡樂啦。不過呢有時咧諗起一個咧 IQ 題咧，我想同大家分享下，唔知大家介唔介意？都係關於數學嘅，即係諗起呢啲嘢啊。我上網睇個 IQ 題咧就咁講嘅，佢話大家知唔知道恐怖分子啊？你唔好講住，等陣先，等我問埋先，我知你知啦。嗱，恐怖分子下面係乜嘢咧？答案就係
係啦，因為分子佢永遠喺分母上面，即係呢啲數學其實 IQ 題咧都可以幫助小朋友嗱，好似 Jacko 咁樣，一講起呢啲數學嘅 IQ 題咧，成個好精神啊，即係好容易入腦，係咪真係有幫助咧 Miss 崔？係啊，譬如話佢嗱順數倒數佢識咗之後咧，其實單雙數佢都要知識數，但係數完之後咧，佢仲要識嘅係概念。原來每一個單數雙數咧係加2嘅。譬如咧，嗱1、3係咪加2啊？係啊，3去到5又係加2喎。咁所以佢除咗識數之外咧，我哋仲要去知道原來單雙數咧每一次都係加2嘅。咁所以我哋又有另外一隻歌仔教佢係加2嘅。可唔可以唱嚟聽下得唔得？哇！你今日手啊！好，你有30幾首歌飲歌啊，唔該。最因為嗱，低年班係真係比較多啦。譬如我唱頭嗰兩句，你接住落啊 ，Marco。好唔好啊 ，Michael？OK。單雙數。看個位，1、3、5、7、9是得0、2、4、6、8雙，加2概念你我知。哇！其實我想問下咧，呢啲歌係邊個作？Miss 崔你自己作嘅？係啊，係我同啲同事一齊作嘅。哇！真係用心良苦，我覺得。同埋咧，頭先我覺得咧 Miss 崔呢啲心法咧，就唔係呢啲背嗰啲咧，好似學啲玉女劍法咧，即係未嗰個秘笈咧之前咧，即係未學招式咧，即係有啲序言咧，就譬如嗰啲內功心法咧，要練嗰啲口訣係嘛？內功心法啦，總之佢真係有。咁佢成日咪即係建議學生咧，得閒無事搭巴士又好，沖涼又好，即係譬如食緊早餐都不斷咁樣練口簧咁練出嚟咧。係啊，我哋每堂有時候之前啊，或者係上下堂見到佢哋，咦開始悶悶地咯噃，叫佢背咯噃，其實叫佢背好似做體操咁樣樣咧，一齊唱下歌，一齊做下體操，等佢哋可以精神翻啲咯。好好啊！呢個方法真係。咁我生日即係其實讀書嗰陣時咧，有冇諗過自己用咩方法去研習數學科咧？唉，講起真係慚愧。喂，冇咁樣嚟。我以前咧細個嘅數學咧，真係全班排尾幾嗰扎嚟嘅，因為我真係覺得數學係一個好難、好複雜嘅嘢嚟嘅，所以我真係覺得有啲困難。如果當初我諗到有呢啲方法嘅話咧，我相信個數學應該會好好多。咁你應該早10年做呢個節目啦，咁可以認識咧今日嘅老師啦。好啦，咁我不如問下兩位學生先，咁啊 Jacko 啦同埋 Marco，咁啊其實咧即係嗱你叻過哥哥好多噶啦，起碼上嚟講嘢又唔會咧口震震啦，讀書又叻啦。咁其實你自己學數學有啲咩嘅技巧，可唔可以同各位即係師兄師弟啦，即係讀緊書嘅小朋友啦，可唔可以分享下咧？咁平時點樣温數學㗎你？我啊，就係我哋就係喺度咁本身有啲語言樂㗎嘛。係啊。咁我哋就會喺温書嗰陣時，我哋會睇翻嗰啲語言樂啊。咁我哋會再記下佢啊。咁令到我哋考試做題目嗰陣時，我哋會容易啲寫到個答案出嚟咯。而且我會睇翻嗰啲工作紙啊，同埋例如嗰啲書本啊。咁我就會再重睇翻或者再做下佢，咁我就會令到我考試嗰陣時會好啲咯。哇！呢位京城好手咧，佢啲內功心法咧都已經背到咧滾瓜爛熟，同埋咧即係佢啲內功咧好深厚噶咯，真係。好啦，咁我想問下 Marco，咁啊其實咧你而家比較低年班啲啦，2年班啦，咁其實咧你對數學嘅時候咧，譬如讀數學啦、考數學啦，或者係考試嘅時候咧，有啲咩方法可以考好啲咧？就係可以做嗰啲練習，或者睇翻即係數學測驗嗰啲卷咯，即係要考嗰啲問題，考試可能會出。可能如果唔出咧，唔出都温埋啦，可能會係咯，你嗰啲即係唔會考埋6年級嗰啲。哦，咁啊，梗係啦！咁你跳班咩？即係你預計佢會出又好，唔出都好，你都會盡量去温熟佢。哦，咁我想問，其實兩位老師啊，今日考數學科唔同我哋背中史啊、背西史，即係靠死背啊，靠咧即係諗下嗰個過程啦。因為咧考數學嗰陣時咧，係考個臨場個反應啦，同埋睇下嗰日嘅狀態，箭嘴係斜上啊，定係咧就係垂直向下咁樣噶嘛。其實平時多練習都有關嘅，係嘛？我見到台面咧有幾本嗰啲練習簿咧，係咧老師你哋準備俾啲同學仔㗎嘛？係啊，其實我哋考試咧希望啲學生咧，第一就真係要瞓夠嘅啫。第二咧就你個精神狀態 OK 咧，就絕對冇問題嘅，因為我哋教乜嘢就考乜嘢嘅，咁所以咧佢只要温翻晒之前嘅課本啊，咁就已經好有信心上場去進行佢哋考試。好，咁啊，仲有一個問題咧，其實我想問一問咧，陳 Sir 啦，其實咧，譬如話頭先我哋用呢個咧內功心法嘅口訣啦，可以幫助小朋友啦。其實係咪可以透過一啲嘅遊戲咧，小朋友嘅遊戲都可以咧教小朋友學到數學嘅咧？你真係問得合時啦，因為我細個嗰時冇得玩嘛。正想講呢樣嘢，我哋學校咧會有好多一啲咁樣嘅題目去俾學生去分析嘅。係。咁好啦，不如大家又望下呢條題目。哇！媽媽買了半打蘋果，每個售3元，還欠多少元？
首先你話俾小朋友聽半打幾多個先？不如你講下 Marco 半打有幾多啊6個。 ？6個。我到中一先知半打係6個，知唔知啊？真係唔追試我㗎。OK，好啦，今日呢個問題答案係咩咧？媽咪咧買咗半打蘋果，每個賣3蚊，仲爭幾多？咁佢都冇話帶幾多錢，點爭幾多？係啦。哎呀，好聰明啊，主持你。哦，對唔住啊，又我拆穿咗西洋鏡啊，我即係答案應該係點樣㗎？好啦，不如阿 Jacko 你解釋下呢條數應該點樣處理咧？係。咁咧，媽媽買咗半打蘋果，每個13蚊，咁還欠多少元？咁咧，呢位樂哥哥都講咗啦。咁咧就係媽媽就冇話就有幾多蚊啦。咁我哋學校咧就會寫答案咧就係 Q 嘅。咁咧Q 就係代表條件不足，無法計算，要加一條件嘅。哦。咁咧，我哋就會畫個箭嘴喺最前面呢度寫媽媽有幾多元咁樣。係，呢個就係 Q 啦，嗰個條件啦。係啦，係。哇！呢個係非一般嘅數學題嚟喎，其實。同埋好似唔係應該小學生學，好似中學生都未必都識得答呢個問題。要推理咁樣嗰啲㗎。呢個係嗰啲伽利略嗰啲嚟㗎。因為呢個係校本嘅課程嚟嘅，我哋見到啲學生咧，以往咧係攞住啲題目咧係不停咁計嘅，佢唔去思考，唔去消化嘅。於是我哋就要諗下，我哋俾啲題目佢，原來有啲計唔到嘅喎，好似呢一題咁計唔到嘅。於是佢就要判斷計唔到。除咗計唔到之外咧，你就要加翻一啲條件落去，令到佢成立嘅。不過呢個問題咧，我好讚賞嘅，即係除咗咧俾小朋友咧諗下，即係可以計到數學之餘咧，仲俾佢咧可以邏輯性諗下，即係話唔係每一條數咧都一定有答案喎。咁點解咧？等佢自己揾裏邊嘅原因出嚟啦。咁啊今日咧好開心咧，能夠咧邀請到咧就係呢間學校嘅2位老師啦，同埋2位學生啦，包括咧就係 Miss 崔啦、陳 Sir 啦、Jacko 啦同埋 Marco 上嚟啦，教大家啲咧口訣啊、內功心法啦，咁啊幫助各位小朋友啦，同埋幫助我哋2位主持啦，可以咧以後面對數學嘅時候咧，有啲咩困難咧都可以咧用頭先教嘅方法咧去面對佢哋嘅。所以喺度咧再一次用熱烈嘅掌聲，多謝你哋咧上嚟教導我哋嘅，多謝你哋。